大家好啊，我係黃天南師傅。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下咧有幾款嘅呢個風水上面嘅凶宅。第一個咧就係要講呢個嘅大空亡嘅屋啦。咁一間大空亡嘅屋咧，就係當我哋喺間屋入邊起羅間嘅時候咧，我哋發現咧嗰支針咧就搭咗喺個卦同埋卦之間嘅啊。咁譬如而家呢幅圖咧，譬如好似搭咗喺乾卦同埋坎卦嗰條線中間嘅。咁呢一種屋咧，我哋就叫做大空亡。咁主要嘅原因咧，就因為佢咁樣搭咗個卦同卦之間咧，我哋係冇辦法起到呢個嘅星盤嘅啊。咁喺風水上面嚟講咧，呢種極空嘅格局咧，咁佢個表現就係陰陽失守啊、冇氣啊，同埋冇格局。咁如果喺傳統嚟講咧，住着一個大空亡嘅屋咧，第一佢就會家破人亡咧，會敗絕咧，會呢個損丁破財咧，會有惡疾咧，同埋有呢個嘅招陰嘅。咁第二種情況咧就係較為輕啲咧，呢種咧就叫小空亡啊。小空亡咧就係當我哋起羅間嘅時候咧，喺間屋嗰度咧就係佢發現嗰支針咧就搭着呢個山同埋山之間嘅啊。咁喺呢種情況之下咧，我哋就叫呢間屋叫小空亡。咁咧就係有得可以化解嘅嚇，就做少少呢個功夫咧就可以化解呢個小空亡啊。咁如果住在呢啲咁嘅屋，傳統嘅講法咧，佢個運勢咧就反覆啦，是非多啦，又多啲憾事咧，夫妻不和咧，小病小災咧，同埋呢個事倍功倍嘅。咁跟住下一個咧就係我哋講呢個消亡水啦嚇。咁消亡水咧亦都係喺呢個講呢個水法嚟講嘅。咁我哋話如果有間屋，咁我哋起羅間之後咧，發現咧就係喺呢間屋裏面咧，佢喺個後天嗰度有個來水，而喺先天嗰度咧走咗出去。咁我哋呢啲叫做後天破先天。譬如舉例呢一個例子咧，咁呢個例子咧嗱，佢就離宮嗰度離卦嗰度咧有個來水。咁佢咧就喺先天離卦嗰度走咗，先天離卦咧就係後天嘅震卦啦，咁所以叫流水流離水流震咁就係後天破先天嘅。咁呢個例子咧，呢個就坤水流坎啦，就係呢度坤咧就係呢個喺後天嘅坤沙後天嘅坤卦嗰度咧，咁就係流咗落去呢個先天嘅坤卦嗰度，即係後天嘅坎卦嗰度，咁你叫做坤水流坎。咁如果犯咗呢啲亡水嘅話咧，喺傳統上嚟講咧，就係會損丁啦、絕嗣咧、天災人禍啦咁嘅情況嘅。咁亦都有個較為輕微嘅咧，就係叫消水咧。消水嘅情況咧，就係先天破後天，即係我哋有條水咧，就喺先天嗰度嚟，就喺後天嗰度走咗嘅。譬如而家呢個先天咧，嗱呢個叫兌水流坎啦，即係喺先天個兌卦嗰度咧，兌卦嗰度咧有條水嚟咗，咁咧就喺呢個嘅後天嘅兌卦嗰度咧，即係後天嘅兌卦，即係先天嘅坎卦咧，咁啊流走。咁呢條水咧，我哋就叫做消水。咁啊叫做先天破後天，咁啊主要嘅問題咧就係破財啦、漏財啦，同埋健康受損嘅。咁跟住咧，我哋就再介紹下呢個嘅八煞黃泉煞啦。咁啊有一啲嘅口訣㗎，有幾句嘅口訣。咁有啲羅庚咧就會睇到呢個八煞黃泉呢一個嘅呢個嘅喺羅庚上面嗰個圈嗰度嘅譬如呢個任山嗰度咧，佢上面寫咗個乾字嘅咁咧就。咁我哋解釋下點嘅情況啊。咁譬如而家咧呢個根丁坤上是黃泉，咩意思咧？就係我哋一間屋坐甲向根嘅時候咧，咁呢個根向咧其實係一個旺向嚟㗎，佢係帝旺。咁咧如果你發現有條水喺臨官嗰度，臨官亦都係個吉位咧，咁你流走嘅時候話咧，即係呢個坤位流走嘅時候啊，咁你就犯咗呢個八煞黃泉啦。嗱，咁亦都係呢個例子啦嚇，呢個例子呢個就新任路上最怕乾，即係呢個咧就係坐丙向任啦。如果有條水喺乾嗰度走咗出去嘅話咧，咁呢個咧就係犯咗呢個八煞黃泉煞嘅。咁你犯咗呢個八煞黃泉煞嘅話咧，主要咧就係呢個嘅主呢個損丁破財啦，亦都會損有呢個容易有呢個凶災啦。咁今日嘅視頻咧就講到呢度啊！如果大家想收到日後嘅視頻咧，就請撳呢個 subscribe 啦啊！咁多謝大家。